Hello， 大家好，我係 Lambo。之前咧，我就喺呢一條片度啦，同大家介紹過喺韓文入邊其實有好多同廣東話好相似嘅漢字詞嘅喎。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啦？其實喺韓文入邊咧都有，唔知道大家知唔知道啦？佢哋連每一日用緊嘅韓文數字咧都有分純固有詞嘅韓文數字啦，同埋漢字數字嘅喎。今日咧我就想喺呢一條片度同大家介紹一下呢兩種嘅數字 system 啦，俾大家啲嘅概念咧，知道佢哋到底係啲乜嘢嚟嘅。如果你冇睇過我個 channel，就等我自我介紹一下先啦。我係 Lambo， 我係香港人，我而家就喺韓國住咗5年啦，係韓文嘅持牌教師。我會喺呢一個 channel 嗰度分享多啲韓文同埋韓國嘅資訊啦。如果你都有興趣嘅話咧，就記得快啲 subscribe follow 我啦。頭先就提到啦，韓文數字入邊咧就有分成兩種嘅，一種就係固有數字，一種就係漢字數字啦。兩種數字咧，佢哋都各有唔同嘅用法，而喺韓文入邊咧，大多數嘅情況之下咧，都唔會撈亂佢哋嚟用嘅喎。咁首先就等我介紹一下固有數字先啦。韓文嘅呢一啲嘅固有數字咧，就係大家平時睇劇嘅時候，佢哋影相啦，通常都會講하나 둘 셋呢3個字就係其實1、2、3嘅純韓文數字啦。通常咧呢啲嘅固有數字啦，都會同一啲量詞一齊使用嘅喎。例如就好似話啦，한 개一個，한 병一瓶一支啦，한 명一名即係一個人咁解啦。仲有譬如話年紀啦，例如話有一套出名嘅韓劇스물다섯 스물하나就係25歲、21歲，佢哋係一個固有數字嚟嘅。固有數字咧，除咗對於我哋嚟講好難記之外咧，其實仲有一個缺點嘅喎，就係咧佢最大只能夠數到99嘅啫。雖然韓文嘅歷史上入邊啦，曾經都有100同埋1000呢個數字嘅存在啦，但喺現代嘅生活之中已經唔會好常用噶啦。而漢字數字咧，因為佢冇數字上嘅限制啦，由0去到無限，佢都可以表現到出嚟嘅喎。所以咧用起上嚟就比固有嘅數字更加廣泛啦。首先時間方面啦，除咗鐘頭呢一個單位之外咧，年啦、月、日、分秒等等都係以漢字嘅數字去數嘅。例如話2023年、2023年或者係2023 10分鐘05秒啦、10分5초。仲有任何數學上嘅單位啦，例如話價錢啊等等，你都會用漢字數字去表達㗎。嗱，頭先都有提到啦，通常會用一個加個數量詞嘅時候咧，佢前面都會跟呢一個固有詞嘅數字嘅。但係其實咧，隨住個數字越嚟越大啦，韓國人咧都會習慣用翻漢字嘅數字去表達嘅喎。例如頭先提到嘅一個人한 명一個人，喺50個人嘅時候咧，佢哋就唔會講固有數字嘅50啦，而會用呢個漢字數字就50명。不過咧喺新聞報導嘅情況入邊咧，依然都會用固有數字去數嘅情況都比較多嘅。要記好韓文數字嘅用法啦，絕對唔係一件容易嘅事嚟㗎。所以今日咧呢一條片咧，我就唔想同大家講咁多咁複雜嘅嘢，就希望同大家背熟晒呢10個再加10個嘅數字先啦。大家邊睇嘅時候記得準備一本筆記簿，抄低啲韓文數字，就一路同我一齊讀啦。하나 둘 셋 넷 다섯 여섯 일곱 여덟 아홉 열 하나 둘 셋 넷 다섯 여섯 일곱 여덟 아홉 열 하나就係1啦。咁如果佢後面咧會跟量詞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讀한。頭先提到嘅한 명、한 병都係用한，唔會用하나 병嘅。둘即係2啦。둘接住量詞嘅時候，我哋會改做투。例如2個人就會講투 명。셋即係3啦。如果後面接量詞嘅話咧，我哋會講세，就冇咗下面冇咗嗰嚿嘢嘅세 명3個人세 명。넷即係4啦。同樣地啦，喺接呢一個量詞嘅時候咧，我哋就會講네。例如話4個人，我哋會講네 명。但呢個例外咧就只有1、2、3、4嘅啫。由다섯即係5開始啦，就會照讀。譬如話다섯 명、여섯 명、일곱 명、여덟 명咁樣去落去嘅。1、2、3、4、5、6、7、8、
9 10 1 2 3 4 5 6 7 8 9 10。但係如果咧1 2 3 4佢哋連埋一齊講嘅時候咧，通常咧啲韓國人都唔會講話1 2 3 4，會講1 2 3 4 1 2 3 4，即係呢個2咧會變做 L 音嘅。大家呢一個點咧就會注意啦。咁其實咧頭先提到啦，喺一個固有數字하나 둘 셋 넷嘅時候，當後面接量詞咧，佢哋前面有嗰個韓文數字會改變佢哋讀法啦。其實咧呢一個漢字數字有時如果你後面接住其他嘅量詞啊或者某啲單位嘅時候咧，都係會改變佢嘅讀法嘅喎。不過今日咧就唔再同大家講咁多啦，大家記得記熟呢一個固有數字嘅1至10同埋漢字數字嘅1至10先啦。其實啦，我自己一開頭學呢一啲韓文數字嘅時候咧，我都覺得非常之麻煩嘅。但係其實而家回想一下啦，不論你學咩語言，任何一種語言入邊咧都會有呢一啲嘅例外嘅喎。就好似我哋廣東話咁樣啦，我哋會講2個，唔會講2個。咁對於啲外國人嘅學習者嚟講，其實有時對於佢哋嚟講都係一個好麻煩嘅改變嚟嘅。所以咧，呢啲韓文嘅數字要熟習咧，都係靠多聽啦、多講啦。我自己都用咗好耐先至習慣㗎。所以你練習嘅時候，千祈就唔好氣餒。大家記住唔熟嘅話就睇多幾次，練習多幾次，總有一日咧，大家就會用得非常之純熟㗎啦。咁下一集啦，我就希望同大家可以練習多啲更加大嘅數字嘅讀法啦，同埋佢哋接住量詞嘅時候嘅讀法嘅。唔知大家覺得今集嘅內容點樣呢？如果你覺得有用嘅話，就記得 share 俾你一齊學緊韓文嘅朋友睇啦。如果你有疑問嘅話咧，歡迎 comment 話俾我知嘅喎。仲有我喺 Buy Me a Coffee 嘅網站度整咗個 account 啦。如果你想請我飲杯嘅咖啡，歡迎喺呢個網站可以請我杯咖啡啦。如果你想繼續睇多啲韓文片嘅話，就記得 subscribe 同埋 follow 我啦。咁我哋下條片再見啦，拜拜。